甲流嚟咗，咳唔停，今日教你一碗湯。最近甲流呢又重新嚟過，好多人呢覺得症狀消失咗，但係咳幾個星期都好唔到。今日教你一碗雪梨白蘿蔔水，喺屋企就可以做，又簡單又唔貴。我哋可以準備一隻雪梨同半隻白蘿蔔，切片冇去皮，再加2片生薑、3粒紅棗、10克枸杞，一齊煮水15分鐘左右。最尾呢飲之前呢再加啲紅糖或者冰糖就可以啦。最近咳嗽嚴重嘅話，晚黑可以翻去試下。你學識咗未啊？